好恐怖啊！頭先嗰度咧，後邊嗰度咧好，我覺得好恐怖咯。走咗去咧嗰啲位啊，嗰隻咩嗰啲另外啲位置，走咗唔同位置，我見唔到隻野狗，但係我爹哋見到嗰隻野狗啊！我終於翻到嚟我自己嘅龍門居啊！好恐怖，好陰陰涼涼，而家仲係覺得，哇，好恐怖啊！頭先去完個地方，嗰啲近住森林嘅地方，我跟住咧行下咧，翻去啦，回翻頭啦。因為咧，我同爹哋係唔會見求生到啊。因為有野狗之類嗰啲嘢啊，好恐怖，所以咧，我哋翻返轉頭啦。但翻返轉頭嗰時咧，又見到有紅葉喎，所以咧真係好恐怖，所以。哇！電話鏡頭影咁奇怪嘅電話鏡頭影，哇！好奇怪喂！呢個間餐廳呢啲嘢啦，我個區咧就係咁嘅。咁咧，而家呢個好明顯唔會係太陽啦，同埋月亮都冇可能啦。頭先我見到有個紅葉，咁啊好快咧又食晒咯喎，俾個雲咧擋住晒喎又。頭先嗰架乜鬼死人車擋住晒嗰塊乜鬼死人火車。唉，頭先嗰個真係好恐怖啊！我好似聽到巫婆喺度念嗰啲咒語聲啦，已經。嘿，而家快啲走啦！而家應該快啲走啊！喂，紅燈啊！你快啲轉綠燈，轉綠燈啊！我好似聽到，巫婆喺度念咒語嗰啲聲啊！不過咧，佢可能會抌啲。希望佢唔會抌咗傷害藥水俾我啦。可能佢會抌錯我治療藥水俾我嘅話，嚟啦，快啲啊，嚟啊！治療藥水啊，喂！只係呢盞紅色嘅乜鬼發光東東嘅一盞乜鬼俾死人車睇嘅乜鬼死人燈。我淨係見到嗰個乜鬼俾車睇嘅乜鬼紅燈，死人紅燈，我見唔到個巫婆啊！快啲嚟啦，喂，嚟啦！治療藥水啊，喂，嚟啦，快啲啊！我淨係見到有空氣咯，有個